扣啊！喂，又350真係好抵啊！我去買嗰度點樣價錢啊？條鏈，我覺得你呢個拋光好靚，好似拋光，銅先要拋光嘛。大把啦，價錢咧咁啊見，60、70得唔得？你問下佢價錢幾多？人哋唔得閒，你跑緊馬唔得閒，下次先嚟好唔好？下次佢可能問完先走。師傅啊，你呢串珠賣幾錢啊？馬路唔係馬路，嚇？喺咩？比較老嘅水晶。你問佢幾錢啊？啱咪買咯。呢個係水晶好老嗰種。